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呢度梁正正 Crystal Online 嘅四喜媽，四媽今日同大家介紹呢，嗱呢兩條呢係一條珍珠嘅手鏈嚟㗎嚇，咁大家有聽過四媽講乜嘢叫貝珠，乜嘢叫珍珠嚇，咁呢個呢係珍珠嚟嘅，咁個咪數呢就唔係好大咪嘅啫，兩條都係好精選嘅珍珠手鏈嚇，4咪左右呢一條。就係3咪加，好，我戴上手俾你睇下。嗱，呢一條呢係有少少幻彩嘅，望唔望到？做咗小配件，裏邊呢做咗呢啲好靚嘅小飾物喺度嘅。另外一條就簡單啲嘅，呢一條呢係小圓嘅，都會有啲圓啲㗎嚇。咁好啦，各位朋友望下四媽戴上手都好靚，兩條好，各位朋友兩條一樣，四媽俾一個同一樣嘅價錢俾你哋，小配件全部都係半銀紗金嚇。好，128蚊一條，戴上手呢條好靚，有興趣揾四喜媽？